天氣咧就開始凍啦，又係時候打邊爐啦。但如果你屋企細細得兩個人，又唔想買咁大個煲嘅話咧，咁呢一個煲咧就啱曬你啦。但我介紹得嘅嘢又點會咁簡單啊？因為咧佢入邊咧就附送兩個蒸爐，咁咧你咧就可以打邊爐之餘，仲可以蒸嘢食添。煲咧，佢除咗可以用嚟煲汤啦、蒸嘢之外咧，佢都可以用嚟炖嘢同埋整呢个嘅粥底火锅嘅。咁不过咧，佢就有一个小小嘅缺点啦，就系佢得两段火力可以拣。咁你如果要煮一啲比较刁钻嘅菜式咧，可能就会有少少难度啦，因为你要不停咁样去睇住个火。不过呢一个煲咧，只需要$400有找啫。咁如果计性价比嚟讲嘅话咧，我觉得佢都系值得推荐嘅。